你自己買過咯，臭唔臭㗎？阿婆俾隻袋我耍啊，得嘛？俾隻袋我啊，做咩？俾隻袋我啊，俾袋你啦。得嘛？嚇？俾我啊，俾你啦。啊，好，挖出嚟咪。我冇出喎，當我挖出啦。我賣蟹個，當我挖出啫。賣蟹。我也要走過，從何時有你伴我，給我熱烈地拍和，像紅日之火焰點真的我。要鞋嗎？賣鞋啊！耶，你對鞋咁，你對鞋咁爛嘅？要鞋嗎？老細，要唔要鞋？啊，要鞋嗎？要啊1000蚊喎。，1000蚊啊，啊，要嘛？要賣俾你啦，二手個，平啲好要嘛900啊，俾900， ，800啦，拜拜，成交，數碼哇，數碼，800蚊喎，電俾400啦嘛，數碼俾我，電俾400啫嘛，拜，冇賒數個，好，到啦嘛，到啦，呢個， 800啊，好，唉，又買咗對鞋啫，你鞋賣冇？我幫你賣啊，好賣啊，我賣咗800蚊啊，嗱個老細走咗啦，你冇睇到咩？8嚿水，挖嚿水啊！係啊，好賣，依家興啊，二手鞋啊，好賣啊，係，你嗰對賣冇？我嘅鞋賣咯。你個應該賣咗20蚊啦， 20蚊啊？賣咪咯，我鞋嗎？賣咪咯，我幫你賣啊，幫我買。賣咗佢啊，我講話好賣咯，我攞條拖鞋啦啫，隻拖鞋舒服，等等吓，唉冇鞋賣啦，屌，搞到我自己都賣晒啊，冇得着啊，賣錯啊，我依家鞋都冇得着啊，你賣嗰對俾我啊，俾20蚊你，當我哋抹晒出嘅。你賣嗰對俾我得冇？賣你嗰對俾我，賣我哋啊！係啊，你啱着啊？啱啊。唔啱啊！細我踩住後邊咪得啦，踩住後邊得啦，得嘛？賣俾我啊！我着，我冇鞋着啊！依家咁嘢我着咗咩嘅噃？俾30蚊你，30蚊。 30蚊啊？嗯。咁我包盒啫。你自己買過咯，臭唔臭㗎？唔臭嘅。係咪㗎？喂，我執都唔臭嘅，臭嘅真係唔臭嘅。我臭嘅我唔要喎。唔臭嘅。嗯。你咪有啲屌，一啲都唔臭，嗰對鞋做嘅鞋唔臭嘅。好似有啲鹹鹹地喎，貓樹，係咪啊？冇事啊，貓太火車着得咯。你着咗幾耐啊？着咗幾多年啊？着幾個月啊？呢對鞋啊？幾個月爛成咁啊？你買流嘢啦！流啊！唉，今日菜好唔好賣啊？我係好賣。唔好賣啊？我哋賣菜，賣晒翻去啊！幾錢一斤咯？呢啲菜誒3蚊雞，係咪呢個咧？呢個又3蚊，呢個咧？呢個又3蚊。係啊。我同你買菜又得，誒，不如你送嗰隻鞋俾我得唔得？送埋對鞋過嚟啊！送一隻得。我唔要一對，我冇咁貪心嘅。攞我賣晒菜呢度啊！得啊，你送隻鞋俾我喎，講好先喎。啊？先講好喎。送隻鞋過嚟啊！係，送一隻，我留翻一隻俾你着啊嘛。好。阿婆今年有幾歲啊？我？誒，你估下啲我估應該都有70咯。 70多啊！多啦，多幾多啊74歲。 74，哇，啲順利喎。 74歲。你一清咗佢啊？點解啦？誒未得喎，我問下老細先，要唔要啲二手鞋？老闆，喂冇，即刻個單菜嘅話，佢就送隻鞋俾我講，送阿積，唔會買鞋隻啊，送阿積得要冇？要咪要點到20萬賺就得喎，點到20萬，3、2、1開始，1分鐘內嚇，點得到馬上掃一個單菜，即刻，好，即係由呢對先嚇。好。福耀汽車，過嚟總代理。我上日幫一大哥，我送隻鞋俾佢。阿梁老闆係嘛？多謝我梁總。
隻蟹你知啊？把隻尾，真係咁樣隻都走。耶，咁肯字稱咩？你使我而家帶魷魚隊先嚇。乜嘢啊？我去揾個帶魷魚隊先嚇。大乜嘢啊？帶個魷魚隊啊，好唔好？冇使啊，就係嗰啲得啦，就嗰啲得啦。就呢啲啦。啊，你頭先去嗰度問佢，佢唔肯俾你啊？係啦，佢唔俾我嘛。佢唔肯俾你啊？就呢啲啊，就呢啲啊。佢知道我同你買晒，佢可能冇咁開心。我唔知道啊。冇幫襯佢啊嘛。我冇理佢，冇使借佢，我哋唔使求人，係嘛？唔求佢。啊，俾呢隻魷魚，俾呢隻隊啊。嗱，阿姨佢走，你問佢揾隻大袋，唔使啊，唔使袋，我都可以賣到嘢嘅。你稱咗佢得啦。我馬洗佢口佢，我馬洗佢膠袋，我嘅嘢。佢印啲細膠袋啊，佢想揾啲大膠袋咧，方便我，唔使，就係咁稱得啦。咁你勾住稱。仲有勾住。隻袋你都攞翻去，你隻袋有用，多少啦6斤啦。 ？6斤係嘛？幾多錢一斤啊？3蚊斤。 3蚊，36就8蚊。嗱，8蚊啦就加呢度。呢啲係2蚊㗎係嘛？3蚊又係啊。又係3蚊㗎。係。又3蚊。你唔平啲俾我啊？係咁嘅。係咁嘅。係咁嘅價錢啊。係咁價錢係嘛？我話係咁嘅價錢啊。呢3斤啊。 3斤你一齊幾錢？得唔使清啦。一時多少錢？ 8斤共埋。共埋8斤啊。幾多錢？生6斤啊。幾多錢？幾多錢啊？你計下佢啊，嗱6斤加3斤咪9斤咯。係啊。9斤喎，唔係8斤喎。係嘛。幾錢啊？ 1斤3蚊，10斤30蚊。冇有10斤啊？冇喎。啊8斤啊，9斤啊。係啊。 9斤啊。係啊。 9斤咪呢幾多？12蚊咯。 17啊。 17蚊啦。 3九27啊，3九17啊嘛。17蚊嘢。这小莲蓉姐，小莲蓉姐连2个钟。17塊啊。小梁同學來了，我的氣勢必須得上來。等等先啊，阿婆，等下。你識啲咩喎？我冇乜嘢，我擺啲陣勢啫嘛。哦。啲濕碎嘢啫。哦。嗱。咁靚啊啲嘢啊！一般般啦，而家興啊嘛，而家流行啊帶呢啲。金嚟噶喎呢啲啊！濕碎嘢。我每人執啲咁靚哦。執咩啊？有邊咩好執啊？而家法治社會啊，世界和平啊，冇咩執嘅。17蚊係嘛？17蚊。 9斤啊？9斤。 3蚊一斤，10蚊，15蚊。開心啊！開心啊！新年快樂啊！開心啊！17又夠未？夠。夠嚟睇有冇價錢咯？冇價錢。冇價錢係嘛？冇價錢嚇。咁菜係我噶啦喎嚇！你處理嘅。你俾啲袋仔我裝好先得啦。袋仔啊？袋仔使唔使另外收費㗎？唔使。唔使係嘛？我揾隻大袋呢啦，我揾隻大袋。唔使啊，我分開，我裝幾袋。分佢裝係嘛？係。分佢裝。佢陣就想借啲大袋俾我方便。佢走去對面啊，隻阿姨那邊就借啲袋，隻阿姨即刻就擺手咁啊，冇肯俾佢。分佢裝快啲啊！分佢裝。裝埋落去，裝啲添，裝啲添嚇。梁總啊，我現在混不下去了，你那個公司招不招會計財務啊？我數學很厲害的哦，我是大學本科，不是研究生畢業的，我是數學系的。啊？啊，出了名了，算得快的，算賬的非常快的，在廣東沒有人能算賬快得過我的。你看你要不要人啊？我找一份工作啊，搞這個戶外現在搞不了了，沒什麼好玩的，玩不下去了。啲馬上年尾啊，有老闆好係人嘛。我做會計啊，財務乜嘢都得個，好叻個。咁叻㗎？好叻啊！我計數係咪好快啊？係啊。你想唔想做嘢咯？我順便搵份俾你做咯。請我做嘢。想係嘛？我請你做嘢。冇幾多工資個，可能都係6000蚊到啊你喎。我邊有咁叻請你做唔做？
清遠呢邊有個老細要人啊，係啊，呢條菜係我嘅喎，哦，俾多隻袋啦。啊，俾多隻佢，又俾多隻佢，清遠呢邊有個老細要人啊，你想唔想去做咯？6000蚊啊，幫人哋計數嘅，日日喺度計數嘅。我哋啊，誒，我哋都唔識嘅，唔識係嘛？我哋阿婆，好啊，快啲收攤翻去咯喎。阿婆邊識係咪？嗯，係咁咯喎，開心啊！開心。開心咯！今日賣咗幾多錢啊？今日啊？跟住啦，今日買700蚊啫，幾多啊？買700蚊啫。一共啊？係喎，喺我之前啊，我之前買700蚊700蚊啊，700啊，8蚊雞。 ，8蚊雞啊！係，你幾點起床啊？我啊啊4點鐘就起床啦。 ，4點鐘起床，賣到依家賣到700蚊雞，係喎，唔止係嘛？係啊，哥仔，你估啦，阿婆唔難揾錢喎。你屋企好有錢嘅，啊？人哋話你係包租婆嚟嘅，誒，我窮鬼，又窮鬼嘅，你包租婆嚟㗎係嘛？包個屁，窮鬼啊！你窮夾仔，衫都爛埋咯，做咩爛㗎？又就爛㗎啦，係。哎呀，收攤啦喎！哇，17蚊咁多菜，真係好抵啊！抵，呢個抵喎，你收攤啦喎，我喺度賣喎，呢個抵食咯。我又賣出去啊！阿姐頂同呢，我都係你賺萬英台㗎，呢份差成個鐘啊嘛，來㗎。你收攤啦，收攤。確實係轉得快係嘛？早餐都未食得啊！你同我好似噴水我哋話係嘛？係咯，邊有計錯啊？你賣蟹啊？係啊，賣蟹喂，係咪咦？老闆你買隻蟹啫嘛？誒幾錢啊？ 800，幾多錢啊？ 800 800蚊啊？啱啦，你而家買有蟹子啊，整雙啦。我俾1000蚊你啊，快啲買一對俾我。快！哎呀，我哋大老闆呢？誒，多謝老闆，嚟走喎老闆，得，好，信你喎。好順利。誒，買對鞋着啫。哇，師傅，你買對新鞋啦，威啊！買對新鞋過年啊嘛。係啊，冇錯，咁1月2號咯噃，元旦咯喎，新年咯冇錯。喎，2025年喎。誒，快啲過年咯喎！祝你身體健康喎。好呀，多謝嚇。好。咁你唔祝我㗎？我祝你身體健康。咁仲有冇其他嘅？靚仔，揾個大靚女。誒，大靚女一個咋？要咁多個做咩？一個夠啦，嗰啲冇嫌多嘅喎。多個頭犯法咧。佢哋話我計錯數，嗯，計錯數喎。哦，你菜錢佢話計錯咗喎。計錯啊？係啊，計有幾多？新鞋落地順利利，唔打黐就唔流鼻。哦，係啊，啊，一共9斤啊！一共9斤菜啊！唔係我係廣西珠江台嘅，我係電視台嘅，哦，係珠江台嗰啲主持人嚟嘅，哦，識唔識啊？電視嗰啲主持人咧，哦，啊呢個喺度拍緊電視㗎，哦，你上緊電視嘅喎，呢個就係呢個有把遮仔呢個咧，哦，係啊，呢個靚仔，係啊，靚仔哦，上緊電視嘅喎你啊，哦，上緊，同電視前面嗰啲領導打聲招呼得唔得？各位領導好，啊，同佢哋打聲招呼。有打招呼啊？各位領導你哋好。各位領導你哋好，得未啊？佢哋話我計錯咗數，一共係幾多斤菜啊9蚊，9斤？9斤，幾錢一斤啊，3蚊， 3蚊一斤。你計多次條數，係咪計錯咗？計錯啊？計錯計少啊？咁啊？你計下咯。我唔係識計數個，咁你出嚟賣嘢，你怪唔之得你一日都要賣到8蚊雞啦。我出嚟買是但呢個，1斤9蚊，10斤10斤又一斤就3蚊，1斤3蚊，10斤30， ，10斤30，係咪計錯數啊？咁少咗1斤啊？9斤啊嘛，9斤啊嘛。咁10斤就30，咁9斤你咪要減1斤嘅數咯，減咗1斤先啱啦。就係幾多咧？係7蚊呀，唔係17啊，係7蚊。居巴啊，要住7蚊啊，真係啊，7蚊啊，阿老闆，計錯咗數喎，俾計少咗，計少咗。計少過我係真啊，係咪？你俾翻錢我啦，我重新俾過你啦。重新俾過我啊？係。嚟點讚補讚嚇！
3927，27蚊先啱嘅。27蚊啊？係，好好好，冇賺啊！我哋又去下灘聊聊啫，轉轉啫。你俾翻錢我重新俾過你。好嘢好嘢，搞錯咗數，好嘢好嘢好嘢，我俾咗17蚊你係嘛？係啊，你俾17蚊我啊。哇！你個錢包我錢包我拎沓本錢嚟㗎，我唔拎本錢有得找個人咯。哦，有得找，有啲散紙啊，哇下都好散下喎，你啲散紙。哦，你想俾我嗰啲啊10蚊， ？10蚊。 17蚊嘅。哦，你又分好咗啊？誒，最大係呢張㗎啦，你個錢包。係哦。嗱，佢全部又分好嚟㗎，2蚊就得2蚊一對，啊1蚊就隔1蚊。係啊係啊，誒，你嗰張5蚊咧？ 5蚊咪喺度啊？我俾咗張5蚊你嘅喎。呢個唔知咩啊？買係咪啊？我唔知啊，我俾咗張5蚊你㗎。冇嘅真係啊？真係冇嘅，我係俾咗你嘅喎。咩喺度？哦，喺嗰邊。喺呢度。哦，咁俾翻呢張你俾嗰啲舊嘅我得啦。喺呢度啊真係，阿婆好懵嘅，咁你好人嚟你嘅。袋好啲錢喎，唔好漏咗喎。10蚊我嘅，2蚊我嘅，5蚊我嘅。好啊，啱啊，好，實你喎，係咁啊，拜拜，走咯喎，翻去咯。你唔係有錢我㗎？啊哈！真係啊！唔記得咗啲，我唔係嗰啲人嚟嘅。嗱，俾隻紅牛你，唔使找啦。多謝多謝啊！咁好人啊！你睇下有冇假嘅？我唔知假又唔假喎，係咪？萬一你係假嘅咧，我冇假啦。你都要睇下㗎。好，你識唔識睇嘅啫？好，驚唔驚？唔驚唔驚。唔驚啊？你下次唔識睇，你要叫隔離嗰啲老細啊，人哋幫你睇睇。人哋真係收張假嘅，好慘喎，又要找俾人哋喎。係啊係啊。拜拜嚇，新年快樂啊！多謝嚇。祝身體健康。哎呀，順利利啊！走啦喎嚇！好嘢好嘢。試下錢跌啊！拜拜啦嚇。你跌咗張喎，呢度啊！而家就跌。啊，拜拜。金全部帶走。